而家第二盤嘅第二局準備開始啦，我哋已經收拾緊武器。而家咧，我仲係用緊佢呢把第一局用嘅槍啊！勁啊手槍勁到〜哎，我唔拍啦，你拍啦。拍好麻煩啊！拍埋啦，唔拍啊！你拍啦。好。之後你 send 下你嘅 channel，然之後我幫你 like 卡。Hello， 係我啊！傻仔嚟嘅佢，你個死仔！手槍嘅 OP。死硬啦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開始。出嚟啦，子彈問題啦。呢個射到頭會死人。水壺啊，水杯啊，呢個啦。仔，買啊！整佢啦，整佢。哦，中身！聽未有？啊好。哦，我已經身受重傷。你勁啲喎！冇中，但係呢個中，爭啲。哦，死咗啦！我都係槍嘅問題。第二局死咗。係槍嘅問題，冇你講過啦。嘅問題係你嘅問題，唔係，係槍嘅問題。唔痛啊？唔痛。你感唔感受到我俾人射嗰陣時嘅感覺？好，而家咧，我哋就圓滿結束啦。今次係打和嘅，好嘢。